而家想講翻頭先去坐船嘅感受啦。本身咧，其實我覺得45蚊有啲貴嘅，因為而家係淡季啦，佢31號開始咧先有得俾你上嗰個鳥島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咧佢因為淡季，佢淨係會去嗰嚿石嘅附近啦，跟住同埋會喺鳥島度咁環島一周咁樣嘅。咁咧一開頭咧即係我諗我之前都講過，即係嗰個阿叔咧就我10點半有啦，咁我等到12點先上船嘅，咁我就早咗喺碼頭等，因為我好驚 miss 咗班船，因為我知佢哋12點就收工噶啦，咁就 miss 咗就大鑊啦咁樣，因為我都唔覺得自己近期會再翻嚟啦，係咯咁，跟住咧，因為我頭先等嗰陣時咪去咗行下山嘅，咁咪飲咗啲咖啡咁啊，勁急尿啦，跟住之後咧咁去到嗰度咧，嗰個廁所咧就要密碼嘅，咁所以去唔到。咁我諗船上面應該有啦啩，咁啊等去船度屙啦。咁咧跟住諗住佢應該會早過12點上船嘅，即係我以為12點開船啊，咁原來佢12點鬆啲先開始俾大家上船嘅。咁上船我就即刻入去屙尿啦，咁跟住我見到個禪咧仲早我喺入邊，咁我唔知佢係咪遊客，咁但係我以為佢工作人員，咁我同佢講話我可唔可以屙尿啊咁樣，跟住佢話可以啊，你用啦咁樣，跟住勁實咯嗰道門，咁跟住好啦，我搞咗一陣，終於都屙到啦，仆街啊！隔離有個窗，我唔知點解會有窗咯，跟住之後但係你知嗰陣時大家仲上船，又唔知邊個睇到我屙尿啦，咁但係好彩我件衫夠長，應該遮住咗嘅，咁但係都有啲尷尬啦，但係我唔理啦，大家都係見到一次嘅啫，世人。咁跟住我屙完尿啦，好啦，跟住就坐船出去啦。咁咧一開始大家坐晒喺下面嘅，咁我又冇位坐，咁我心諗下，咁我上樓上啦咁樣，咁跟住咧大家後尾都開始上晒樓上噶啦，因為上層嗰個景觀好啲啦，咁大家都唔想困喺室內嘅，係咪？咁跟住佢個路線就係首先去嚿石嗰度睇下嗰個窿啦，咁都幾壯觀幾靚嘅，咁都開心嘅。但係最癲個位咧就係佢其實係真係好大浪同好大風啦，咁所以我明點解會係淡季啦，因為好大風同埋啲風都幾凍。咁咧我哋坐上層，但係嗰啲碎花係可以打到上嚟咯，跟住係可以濕晒嘅，大家超癲啦咁。跟住之後就經去嗰個鳥島啦，咁好多雀仔，咁就你見到啲雀仔係密密麻麻，即係可以係密集恐懼症咁樣嘅，好多好多。咁啊見佢哋好多隻咧都係擔住啲嘢食啊，咁樣翻去個巢咁樣就好得意嘅。同埋好似見到有海獅，但係佢冇上到岸，咁所以睇唔到係咪真係海獅，但係睇到佢條尾咯，好似。咁跟住佢都有講下個鳥島嘅歷史啊，即係話以前其實都曾經有人住啊，不過而家冇啦，就話島上面咧就冇水、冇電話、即係冇電咁樣啦。咁佢就講即係上面有啲行山徑，大家可以行嘅咁樣咯。我覺得其實值得嘅，其實最主要都我覺得睇嚿石係值得嘅。咁我鳥島嗰啲雀仔都好壯觀，即係喺香港好少有睇到呢啲地方啦。同埋我覺得最刺激嗰一點就係其實大家喺船上面，即係喺上層咧，即係我哋係冇救生衣啦，我亦都唔見周圍有救生圈啦上層，但係嗰個浪係超大咯，係企都企唔穩，跟住我係要捉住啲嘢咁樣嘅。如果你唔小心咧，其實你應該會拋我出船嘅，同埋你個電話咧都會飛落海，所以係幾刺激咯，係刺激咯。咁我因為佢刺激咧，所以我就覺得呢45蚊值啦，因為係用生命去體驗嘅。